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啫喱。咁今日呢，我就會用五花肉嚟煮一個好簡單嘅餸啦。咁呢個餸呢，淨係需要用2樣嘅調味料㗎咋。同埋呢，呢一個餸呢，亦都係非常之快手㗎喎。成個過程呢，大概係需要10分鐘左右啦。我呢度呢，就準備咗大概600個 gram 左右嘅五花肉啦。咁我會將佢切開咗佢啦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鍾唔鍾意食五花肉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將切好咗嘅五花肉擺落個平底鑊度啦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啦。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用個中大火開始煎五花肉，咁我要煎到佢兩邊都金黃色嘅，全程呢需時大概5-6分鐘左右啦。咁第一邊我會煎佢大概2分鐘左右先嘅，冚返個蓋啦，費事啲油飛到四圍都係啦。2分鐘之後，將佢反轉，再煎埋另一邊，同樣地都係會煎2分鐘左右嘅。好香啊！五花肉兩邊呢都已經煎到金黃色啦，每一片肉片呢都變到晶瑩剔透，好靚啊！咁喺呢一個時候呢，我會將佢夾咗起身備用先嘅。咁個鑊呢就唔使洗㗎啦，加入大概3個湯匙左右嘅蜜糖或者係糖漿，同埋1個湯匙左右嘅蠔油，用個細火將佢哋煮滾咗佢先啦。睇下個醬汁已經煮到好多泡泡啦，呢個時候呢，就將啲五花肉倒返落嚟撈勻佢，盡量呢令到每一片肉片都可以俾啲醬汁包裹住佢嘅。哇，好香啊！你哋係咪同我一樣都好肚餓啦？咁我唔客氣啦。啲五花肉咬落，啲肉汁就喺個口度爆出嚟，配埋個香甜嘅蜜糖汁，簡直就係絕配啦！五花肉食落一啲肥膩感都唔會有喎，而且呢仲10分之香口添㗎。呢個餸係咪又快手又簡單呢？不如今晚你都煮嚟試下啦！
同埋 share 個食譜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